做咩你做 Facebook 啊乜撚咩阿里巴巴 TikTok 咁辛苦，做咁大個圈都係想揾到目標客人啫。啊，你老闆我而家要個直接嘅客人已經喺嗰度等住你啦。咁你使 Q 咁麻煩，使 Q 唔做咁多 Facebook 啊咩獨立站嗰啲啊，直接對係啦。所以咧，中間，所以咪直接收嗰人20萬會費，跟住就嗱，其實呢度個線索嘅，跟住呢個就係其中一個線索啫。你交20萬會費係咪？好，今年我就俾呢個線索你先，睇你做唔做到。你做到啦，咁啊再繼續咩咯？當然喺呢個過程中，我會幫你轉化埋，但係即係好似阿里巴巴咁啫，我俾個線索俾你，有陣時得唔得都係要靠天時地利人和啊嘛。但係我起碼俾咗樣堅嘅嘢你先。我哋而家做嘅都係呢樣嘢，就係啱先，無論機械人又好，或者係鳳女又好，咩都好啊，新海好喺度俾到呢啲客人，我已經係對接咗同埋係潛在客人俾你去傾嘅，咁先係真正嘅附加值啊嘛。呢個先係真正負責。你老母唔係話，喂，頂住咩俾10幾萬放喺機器人嗰度做代理，你都神嘅。我而家係即係我幫你，而家變成好似你幫我咁樣，冇可能噶嘛。所以咪呢啲嘢要正常去做就得。